早晨啊，太陽 BB，早晨啊，咁多位。今次我約咗一班朋友出嚟灣仔嘅海濱長廊去揾天線得得 B 嘅屋企，逼佢哋同我做一日得得 B。喲，齊啊！好肚餓啊！係啊！今日你哋知唔知要去邊啊？去邊啊？唔知咧，都係去旅行嘅，帶你哋去一個景點啦。係嘅，我約咗大家喺灣仔集合，係因為我哋今日要去嘅景點就喺灣仔海濱長廊，被譽為同天線得得 B 拍攝場景有89.9相似度嘅海濱公園。好容易去嘅，灣仔站就複雜啲，一路沿住天橋向海旁方向行20分鐘，就喺會展新翼對出海邊。會展站就更加方便啦，一路沿住會展新翼海邊向住西環方向行13分鐘左右就會到噶啦。不過呢，我需要你哋做一樣嘢先，就係幫我換咗啲衫佢先。識過大佬咩嚟㗎？好襯㗎！係咪襯咗㗎？咦，真係喎，真係襯咗。呢班被選中嘅團友義無反顧咁同我黐線，大家着好晒團體服之後就開始出發去我哋今日嘅景點，而我哋今日嘅團體服就係、冇錯，就係天線得得 B。喺我哋想去揾嘢食嘅時候，出現咗小插曲。Hello， 你好啊！係營養師嚟係咪？我哋好多植入式廣告㗎。呢個咧高蛋白質啦，低卡路里啦。拜拜。都話好易撞到人㗎啦。哇！真係好易撞到人。我哋去嗰間餐廳係幾乎嚟親灣仔都會去食嘅長虹餐廳，個老闆娘好好人嘅。唔知點解佢每次見到 Andrew 都會好開心嘅，唔知點解呢？家人出來了啊！我唔知呢個係18啦、81啦，定係咁樣係個表情。唔知條線。我哋今日講緊而家係12點半啦，所以咧以後想食飯咧就唔好食飯時間。呢個抵食，好抵食。真係寫雞情四成，咩嚟嘅咧？究竟係？哇！好多好都追小辣。係嚟灣仔一定要食嘅呢個。好熱啊！嗱，食完啦，啲人走啦，都話啦，食飯時間就冇人咯。我覺得呢個背景好襯你哋咯，唔食。就係因為咁，喺我哋之間突然間多咗個揾顏色嘅遊戲，好似肥 Alex 呢，就即刻揾到北上嘅路啦，又好似 Angel 咁，佢就揾到個紫色嘅巴士站，車佢去咗個紫色嘅廁所，仲幫世奇同自己揾到個雙人套房添。林林都勁㗎，佢揾翻佢啲紅色屋企人啊，仲用一架紅色嘅巴士送走咗佢哋。Pinky 佢揾到個黃色嘅雪糕筒，佢以為真係有雪糕㗎，結果變咗飲黃色水咯。支持清潔香港嘅世奇，佢話紅綠燈個綠公仔冇佢做得咁好。林林都好同意佢嘅講法。佢哋幾個都未到景點，就咁玩顏色就玩咗半日啦。喂，玩夠未啫？等等，呢兩個顏色。Hello， 你好，叔叔，我哋係天線得得 B。同你個 friend 影相，同朋友影相啊！好啊，打埋打。繼續啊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即係屋企人啲我成 friend 日。想去佢屋企打牌㗎。我哋而家就嚟到香港動漫體育大本營。好切合我哋啊！咁今日呢個景點就係呢度啦。我哋係香港動漫咩？廣東話版噶嘛，我哋係。咁今日我哋嘅任務就係要跟翻得得 B 嗰個節目拍翻佢出嚟。大家有冇信心啊？我會出笑啊！有做咩嘅？其實叮叮叮叮。的晒。小布。太陽。條片已經 send 咗落 WhatsApp 啦，大家可以睇睇先。有冇睇過天線得得 B 呢？睇過嘅話，佢會唔會又係你嘅童年回憶呢？我哋終於都嚟到被譽為好似天線得得 B 拍攝場景嘅灣仔海濱長廊，而我哋今日嘅任務就係要喺呢一個好似天線得得 B 嘅屋企模仿翻個節目嘅片段，所以佢哋都好努力咁 study 緊天線得得 B 條片啊！肥 Alex 一開始都好專注嘅，但係突然間有啲嘢令到佢拋開一切。追殺力啊！事緣係佢見到中意嘅演員。哇！你
佢就係陳輝豪MC 同埋吳君如嗰套咩啊？談一場戀愛，佢有份做其中一個奸角。佢咪江湖告急嘅？係江湖奸殺令。係，好時候先係講得江湖奸殺。都好似啲古惑仔嗰啲。唉，點會啫？女人先江湖奸殺令，男人點會江湖奸殺令咧？嚇係真㗎？唔係套戲啊！真係捉咗吳君如係梁家輝嘅老婆嘅，捉住佢老婆除晒衫影輯相，又跟住 send 翻輯相俾梁家輝啦，竟然捉咗老婆除晒衫影輯相，然後啲相全部淨係得啲衫。最後我哋大概用咗3個鐘就完成咗個拍攝啦。好彩太陽 BB 喺隔離都唔係好曬，但係就有成20幾度都幾熱下。不過拍攝都總算順利。好啊，下一個 shot 就係喺拍攝嘅期間，都有幾個小朋友揾我哋影相。我喺小朋友嘅眼神裏邊見到，佢真係當我哋係真嘅天線得得 B 嘅。等佢哋拍埋呢幾個 shot，我哋就一齊睇片睇製成品。耶！喂，勁襯啦！好攰。第一次 cosplay 係咪？係啊。都幾熱，跟因為今日咁啱20幾度，不過好開心。有啲尷尬咯。點解尷尬？做一個咁嘅太陽啊，你有我咁大個人。開心。得得 B 係我嘅童年，因為你都係第一次 cosplay 啊？係。再有機會我哋 cosplay 我們這一家 Keroro 啦，我們這一家啦，雙子公主。因為我哋卡姆太郎咯。放膽大膽。我游個身咁樣。住客冇共你。天線得得 B。天線得得 B 出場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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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Tinky Winky, Tinky Winky, Dipsy, La La, 呀呀！ Ho, Teletubbies, say hello. Tinky Winky, Dipsy, La La, Ho, Teletubbies, Teletubbies, big. 好，我哋下次再玩啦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share send 俾你個 friend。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靈異心靈靈，不話又不又不聽又。